上次講關於 Mr. Range discontinue 嘅傳聞，終於有新 update 啦。喺官方網站裏邊啊 ，Outdoor 系列咧已經全線移除咗㗎啦。合作咗差唔多9年，其實好可惜嘅，因為佢見證住 Suburban 嘅成長。印象最深刻嘅當然就係呢隻 Front 啦。啲人話佢係平民版嘅 One Day Assault，係屬於 hunting 嘅款式啊。而家已經進化到咧有電腦格㗎啦。當年1599仲有 Futura Yacht 啊，真係抵到爆炸。嗰陣時30-40個人喺門口排隊啊，真係好瘋狂。亦都唔少得呢隻 Two Day Assault啦。啲人咁中意 Mr. Range， 90%啊都係因為佢呢個 Y 型嘅拉鏈，一嘢劏落去攞嘢夠晒方便。美製嘅 Three Day Assault 其實一早已經斷咗貨㗎啦。最相近嘅咧就得翻呢隻 Two Day Assault 嘅啫，個個都用。不過係有啲人唔中意 Y 型拉鏈嘅，呢隻 Bliss 啱晒你。全開合式嘅設計，電腦架、Dump Pocket、水樽架、Molly， 仲有3個外袋。Futura Yacht 嘅負重能力其實非常之好嘅，傳聞咧都已經變成咗事實啦。咁而家 Mr. Range 嘅庫存咧買一隻就少一隻㗎。我哋都開始收到好多 message 問我哋庫存嘅問題，其實啲款咧只會越嚟越少嘅啫，所以唔好等啦，要買嘅快啲過嚟買啦。